大家好啊，我叫做毛志希。今日到你當值啊？咦，人呢？小學雞啊，做乜木哩哩？我數3聲，你好出嚟啦吓！3、2、1，俾我揾到你就死緊！頭先嗰個女仔叫黎思晴，佢由細到大佢都係咁噶，我都唔知點解，佢每次見到我就好似見到殺父仇人咁。唉，唔鬼理佢，講翻我自己先啦。我叫做毛志希，志個志，希望個希，呢個名係我阿爺改嘅，因為佢想我做人要有志氣，對人生抱有希望，無懼困難，勇往向前。所以我係唔會咁容易放棄噶，特別係對住我哋學校嘅女神。係，死好啦，肥葱！我哋再次歡迎我哋學校嘅女神。Hello baby。阿七，你再咁咧，我真係嬲㗎啦！我哋再次歡迎我哋學校嘅女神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叫凌美神。如果俾我追女神，我就喺訓導面前跳草裙舞。做咩攞包我薯片啊？唔想食啊！喂，你考得唔得啊？哇，真係咁嘅，巧嘅，我哋兩個諗咩？女神就你追啊？喂，唔啱數喎！唉，你幫我諗下點樣追咗你唔好當你面皮牛公司啦！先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！阿希，我之前咪同你講過咯，過去睇。阿七，你過嚟做女神。好。首先要攞住女神至中意嘅《太陽花》，唱住至冧女神嘅情歌，music。喜歡你的眼睛像星星閃耀，喜歡你的微笑瞬間讓我亮，喜歡你讓我心跳，只是你不明了，我應該如何這樣？兩位小同學，我哋由初中至高中到同一班，其實我一直都好中意你㗎，所以我要趁呢個機會俾你知我嘅心意。呢個時候要跪低。李美辰同學，你願意做我女朋友嘛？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跟住就上架，女神。事成之後，開翻兩圍唱死得㗎啦。咁太陽花咧？太陽花。喂，呢度加有紙嘅，照咁樣衰，俾死人都唔要啦！喂，咪住，紙貼嘅咪仲有心意，係咯，唔會丟謝添嘛。真唔真㗎？喂，女神嚟啦，去啊 ！Go go go！頒獎全自然。Music。喜歡你的眼睛像星星閃耀，喜歡你的微笑瞬間讓我亮，喜歡你讓我心跳，只是你不明了，我應該如何這樣？凌美辰同學，我哋由初中至高中都同一班，其實我一直都好中意你噶，所以我決定我要俾你知道我嘅心意。嗱，呢個時候咧要跪低嘅。凌美辰同學，你願意做我女朋友嗎？點解會咁㗎？點解頒獎網真係用咗條橋㗎？如果俾頒獎追女神，咁點算啊？唔得，我一定要約女神出嚟講清楚。
等陣先。如果我貿然約女神出嚟，佢會唔會覺得好騎呢？喂，幫住女神啊，行過嚟啦，Go Go！阿希，你有咩想同我講啊？我想講，我哋由初中至高中都同班，咁呢，我就想講。係呢？琴日班長傳電同我表白，而家全校都知道晒啦，搞到人哋好鬼死尷尬啊！你覺得我應唔應該應承佢啊？啊唔好，嚇？唔好啊！啲天氣。唔好意思啊，無端同你講啲咁嘅嘢。哦，唔緊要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同你講㗎，可能我哋由初中至高中都係同一班，係好同學、好朋友，同埋你喺我心目中係一個好人。所以你一定會聽我講心事㗎，係咪啊？我係一個好人。阿希，係。多謝你啊！同你講咗之後，舒服咗好多啦。係呢？你揾我咩事啊？我冇，我聽講你同班長一齊咗學生會，所以想同你講聲加油咁咯。多謝你啊！都話你係一個好人嚟㗎啦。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阿希，我請薯片啊！好啊。喂，每人買，平時唔食噶。我係一個好人。做好人都可以做兵。我寧願做兵啊！做兵起碼娘娘會派軍糧啦。做好人有咩用啊？收卡。無志希，仲唔俾我揾到你？我唔理你而家做咩都好，即刻同我去當值啊！傻仔，表白唔係咁㗎，咁不自量力。學生你攞塊鏡照下啦，知唔知咩叫個鏡啊 ？Mirror。姜濤啊 Anson Lo。抄人橋追女好威啊！而家你哋唔覺得好奇怪咩？點解你同我嘅表白方式咁相似嘅？點解嘅？嗱，係因為咧，唔話俾你知啊！你呢個卑鄙小人！我呢世都唔會請你食嘢㗎。其實咧，你條橋唔係唔 work 嘅。係阿希你啊，唔 work 咯。嗱，女神咧係唔會中意呢種咁嘅人嘅，所以橋就你出。女神咪我追咯。喂！抄人橋溝女好威咪而家，夠唔夠得同我哋比啊？好啊！想比咩啊？不如就比下個月嘅學生會選舉啦。輸咗嗰個就以後唔准再追女神。喂，你做咗內閣啦喎，咁都冇着數咯。阿希，邊睇啊？我係一個好人。一於咁話，我哋一定會贏今次嘅學生會競選嘅。咪住，我要加碼，輸咗一個就送對方頭咁嘅指引。仲要請我食一個月薯片。OK，no problem。等我即刻約女神傾下你嘅嘢，你哋走。啦！阿希，我可唔可以話唔好啊？全智賢，號稱全能班長，出身政治世家有錢人。佢唔單止打得一手好嘅羽毛球，仲彈得一手好嘅琴，仲有一種特殊好嘅朗誦技巧。連茶道、插花、針子、品嚐紅酒都有涉獵嘅同時，成績仲要係全校第2。你哋同佢嘅距離就好似公屋同私樓嘅分別。認真啲啊！即係咁嘅，你要識講谷同私有分別啊！咁邊有得鬥㗎？係咯，算罷啦。你哋點可以咁冇志氣㗎？當初係邊個話要同佢哋鬥㗎？
係邊個？邊個話要加碼買漫畫畫？又係邊一個話要1個月薯片畫？又係邊一個中意女神要追人企度？你1個2個全部同我聽清楚啊！班長身邊全部都係學校入邊精英分子，而佢就係班長嘅得力助手羅善儀。花名是非精，佢非常之清楚，學校入邊邊個暗戀邊個，邊個同邊個密運，仲多過漢高祖叫咩名？嗱，我覺得咧，唔知漢高祖叫咩名，好正常嘅啫，知唔知啊？劉德華，咁唐太宗叫咩名呢？李思捷，明解咗佢咧，姓朱噶嘛？朱咪咪，認真啲啊！真係咁，要參加學生會呢，係有5個內閣成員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得1、 2、 3、4個人，冇話贏啦，連參賽資格都冇啦。不如加埋我啊！哇！你幾時喺度㗎？嘅，都好喎。我哋一於參加學生會競選，打敗全智賢呢個衰人。衰人。請支持2號候選內閣 Banana。黎同學，我哋英雄附近食肆爭取呢個空肚食早餐優惠，即係空肚食嘅你早餐咧就有9折優惠㗎啦！你黐線嘅，空肚食早餐，你阿媽冇教你常識啊？黎同學，你跌咗嘢！Banana。喂，同學，Banana。如果係做內閣當選嘅話咧，會爭取呢個1個月舉辦1次嘅班際經食大賽，會爭取上落時間可以食薯片。哇！真係諗起好興奮啊！支持我哋2號候選內閣 Banana。嚇！我厭食喎。厭食？喂，小妹妹，記得支持個2號候選內閣啊！哥哥咧，依家就有廁所。救命啊！死變態啊！隔離個壁波睇下個直角啫，唔使講。做咩啊？喂，你咁樣拉票法，真好鬼有創意嘅啫！不如等我呢一個有實力教匠派示範下咩叫做拉票咧？齊！各位同學，內閣 friend 樣好唔好啊？李美晨同學，阿希，你係嚟幫你嘅候選內閣宣傳啊？係啊，阿希，點解你會參加學生會嘅？係因為阿希佢想你收聲啦！我幫緊你啊！我叫你收聲啊！阿希，思晴佢做咩咁嬲啊？係咪我做咗啲咩令到佢誤會啊？佢不嬲都係咁嘅，唔使理佢。咁就好啦。今屆學生會你會唔會支持我哋㗎？哦，阿希，美神同學問你支唔支持我哋贏啊？你講咩啊你啊？講什麼？食得喎，唔會掉你嘅。我會。喂，我會支持你㗎，美神同學。多謝你阿希。班長，我去嗰邊宣傳先啦，陣間見。拜拜。喂，睇到未啊？唉，呢嚟真係冇得鬥嘅啫。因為比賽未完，仲唔知邊個輸嘅。係啊，
需要請我食一個薯片啊！ OK，no problem。薯片，thank you，等下。我依家就請你食一包薯片。喂，走。達 Sir，呢度啊！喂，接住。係咪？達 Sir，阿軒黃志希同學，嗱，你咁早翻學拉票咧係好嘅，但係咧喺學校食薯片同學校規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嚇！大包薯片係肥仔葱㗎喎。肥仔葱喺邊啊？我見唔到喎，而家入你褲袋度啊！冇啊，達 Sir，求你放過我啦！行開啊！你嬲咩啫？我冇嬲啊！我幫你做值日生啦。唔係幫我，係你要做。得啦，總之而家我值日生咯。其實你嬲咩啫？你再問，我真係嬲㗎啦！小寶寶食蛋糕，仔掹掹嗌氣味道。我長大，大個冇壞，扮仔掹掹最好。笑翻啦咩，公主？我笑你白痴啫嘛！你係要我出絕招嘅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你細個嗰陣啊，喺公園俾人恰，咪我唱呢隻歌嚟氹翻你。你望咗做咩啊？你唔望我，點知我望緊你啊？咁我唔望咯。你真係好中意凌美神啊？我係一個好人。咁我會幫你贏學生會競選㗎啦！邊有咁易啊？我一定會幫你贏，等你可以繼續追你嘅女神。得，盡力好唔好？盡力。今日你冇事，我會俾翻你做啦。毛志希，多謝。佢好騎喎！毛志希，你真係好煩啊！誒，阿聰，點解你喺度嘅？阿聰，請你食啊！哦，多謝。咪先，有乜企圖㗎？冇啊，淨係想請你食薯片啫。得謝。阿聰，會俾翻你㗎。唔緊要啦，你哋內閣咧好似玩得好開心咁喎。梗係啦，一諗到贏咗你哋就可以食1個月免費薯片，點都高興啊！咩事啊？班長佢對我，對做咩啊？佢對我唔係人咁啊！佢成日叫我做依樣又嗰樣咁，我成隻狗咁啊！你知唔知最恐怖係咩啊？咩啊？佢冇講唔該啊！你話點樣跟佢做嘢啫？咁咪唔好跟佢做嘢咯。唔得，做學生會嘅係要為廣大學生服務，令人有薯片，日有雪糕，呢個係我志願，我唔會咁容易放棄㗎。講得好啊！人人有薯片，人人有雪糕。我請你食薯片啊！多謝。阿聰啊！
有冇人同你講過咧？你好可愛啊！有，我阿媽。你好可愛㗎，咩聲嚟㗎？係你嘅心跳聲啊！阿聰，送俾你啊，係四葉草，祝福你可以做到學生會內閣，加油啊！拜拜。拜拜。咦？你寫得翻嚟啦咩？喂，而家跳舞啊喎！我而家整到佢差唔多，咁樣做乜嚟㗎？阿希你點睇啊？不如你幫我抄冇得食嘅啲罰抄先。諗到啊！你投票，我送禮，送薯片，送雪糕。我哋邊有咁多嘢送俾人喎？俾咗張我攞卡，喂，撳住佢。各位同學，我請你食薯片、食雪糕，記得支持我哋一學校選內閣 Graduate 啊！卑鄙！冇理由㗎，點解你知道晒我啲橋咁嘅？一定有內鬼，有人係咪你？唔係佢，咦，定係聰？點解收到我襟章嘅？哦，阿善兒，阿是非精送俾我嘅，仲讚我可愛添。可愛？係啊。喂，做咩啊？喂，聾啦！你偷聽戲啊？原來你先餓底。知啊。我真係對你好失望啊！阿希，喂，唔關我事㗎。死鹹濕仔！阿希，毛志希，唔使擔心啦，我哋一定有方法贏到頒獎佢哋嘅。我唔擔心，我根本都唔在意輸或者贏。你唔係想追女神咩？自從佢叫我支持佢嘅學生會之後，我發現我對佢感情越嚟越淡咯。點解你今日好似咁多嘢諗咁嘅？一啲都唔似平時嘅你咯。我諗起我爺爺啫。爺爺？哦，我記得啦！你細個嗰陣，佢成日都帶你去公園玩嘅。我爺爺成日話做人叻唔叻係其次，但係最緊要嘅係做一個好人，一個會關心身邊有需要嘅人，帶俾人幸福嘅人。阿希嘅爺爺真係講得好啱喎。所以我諗今次參加學生會唔係為咗女神，而係借呢個機會去幫到身邊更加之多有需要嘅人，又或者呢，呢個世界會因為我而有少少嘅唔同。sorry 啊，要你花咁多時間嚟幫我。唔緊要。咁我哋而家仲係咪會參加學生會競選㗎？我諗到啦，阿七佢唔係好多網上論壇嘅壇主嚟嘅咩？佢網上面一定有好多影響力㗎。多謝你啊，思晴。呢個世界會因為你而有少少嘅唔同。Banana 兄弟班，只要你有夢想，點都幫你度掂佢。Banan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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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係唔關我事㗎。
Banana 兄弟班，只要你有夢想，點都幫你搭掂佢。Banana 兄弟班，只要你有夢想，點都幫你搭掂佢。估唔到佢哋會用網絡宣傳呢個方法。而家有好多同學 like 同 share，再咁落去我哋好唔掂。卑鄙！唔係喎，既然佢哋用網絡手法去宣傳，咁我哋不如用翻同樣手法去對付翻佢咧。做嘢！喂，唔知今個星期會唔會過1萬個 like 咧？係12個，咪個 like 係12個 dislike。嚇？點解啲人會喺網絡上攻擊我哋嘅？哇，仲 P 到成個豬頭咁喎！係班長用網打手攻擊我哋啊！咁我哋而家要點做先好啊？冇用㗎，網絡上打手出速度已經自然光速，根據狹義相對論，我哋永遠都超唔到佢哋。唔怪之啱先啊，係咁喺度對住我笑啦。哇，咁樣仲點去小食部買薯片啊？唔使驚，出嚟行嘅，如果有還啊，好彩我已經發現個終極裝備，鬼壓眼3次。鬼壓眼3次。攞住，你睇嘢。攞住，係。咩？攞嚟打嘢。係啊，準備好未 ？OK。好，打住佢，走。請支持我哋1號候選內閣 Granger。好啊，女神啊！嚟啊！同我靜啲，靜啲啊！而家興2號候選嚟個暗巴啦上台做最後拉票啊！上嚟！靜啲啊，同學！嗱，要 her 咧，選完先再 her，仲未遲嘅。阿希，加油啊！我相信大家早前已經睇過我哋內閣宣傳短片，我哋衷心多謝大家支持同讚賞。我哋我相信每個人都有夢想。我爺爺成日話做人叻唔叻唔重要，但係最緊要嘅係做一個會關心身邊有需要嘅人，可以帶到俾人幸福嘅人。所以我真係好希望借住今次學生會，同大家一齊努力，一齊奮鬥，一齊去達成我哋每個人嘅夢想，令到我哋可以喺學生時代係有一個美好嘅回憶。我好希望呢個世界會因為我哋而有少少嘅唔同。所以如果你哋都有夢想嘅人，Banana 同你一齊搭掂佢。最後嗰段講得幾好啊！估唔到你都幾識點用嗰啲語言藝術㗎噃。多謝啊！我哋講嘅全部都係真話，唔似得你啊！你呃人。係咯，會唔會請埋啲人翻嚟搞我哋？互聯網唔係咁用㗎。係啊，係我搞㗎。叫我點啊？喺網絡世界裏面，真相都不嬲企喺人多勢眾嗰邊㗎啦。我豈有似你個衰人，你哋唔好拉住我。喂，真係唔拉嘅。唔爭在，我話埋俾你聽啊！我已經買通咗一大班人啊！到時候投票嗰陣時，會慫恿其他同學去投票俾我哋。所以
勝利係屬於我哋㗎。哇！原來班長係咁樣嘅人嚟咩事㗎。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係我將你講嘅嘢直播出禮堂，咪你睇我唔到咩？我睇唔到啊！學生會勝出嘅內閣係喂，凌美晨同學，班長佢揾咗你好耐啊！班長，我唔識邊個班長喎，你係咪記錯啊？喂，你俾多次機會俾班長先啦！班長，全智賢，願賭服輸，我會信守承諾嘅，你放心。我係想邀請你加入我哋嘅內閣一齊做學生會啊！你個無志氣啊！你真係啊！我騎埋啊！我考慮下咯。嚟緊，我要選社長，今次你又想追邊個啊？你咯。我意思係話，想你幫我手。好啊。自從夢見初中的腳印，當你在長廊聽見說話的秘密，誰談論着無論為多麼率真，何以像被抓緊？嘈嘈間中，高中的腳印，變了被留堂，過上百厭的責罰，常靜待着到夠鐘書再解困，從未對你認真。讓愛可隨鐘聲響起，定是仍舊。誰為我回首，曾為我停留，暗裏對你欣賞，以為足夠，句句愛意未敢開口。鐘聲響起，驚覺遺漏，無懼困和憂，常在我背後，再告訴你心意，帶你遨遊，如與你牽手。